請聽由馮正軒播講粵語民間故事《濟公傳》。上一回我哋講到，王二受到佢兄長王仁所託，第二日就帶咗銀兩去送俾佢嘅嫂嫂噃，就見喺屋入邊坐住一個年輕貌美嘅道姑，咁就順口勸咗佢幾句，點知道反而俾王仁嘅妻子就頂翻佢轉頭，話個老公喺屋企都唔敢理佢啊，更何況佢係一個外人啦。咁王二當然就唔好再講多說話啦，就留低咗2吊錢俾佢嫂嫂，自己就翻去鋪頭個處。但係嗰晚呢，就成晚覺得心驚肉跳，瞓極都瞓唔落，真係覺得好唔安樂咁嘅。咁第二日起咗身冇幾耐，王二一諗下，唉，點解尋晚成晚都囉囉攣嘅？莫非有乜嘢事發生？我阿哥又唔喺屋企，唔係啦，再去睇下好啲啦。立即又嚟到個嫂個屋企門口，咁啊拍門叫門咯噃，拍下冇人嘅，再大力嗌啦，都係冇人，嗌到成個喉嚨都拆晒啦。入邊總之就冇人答話。呢個時候佢嗰啲聲音已經嘈醒晒左右嘅隔離鄰舍，個個都出嚟睇究竟係乜嘢事情。咁佢哋睇下，真係入邊冇一啲聲氣嘅，就同埋王二一齊夾手夾腳將個門就撬開咗。佢哋入到屋入邊一睇，當場嚇到王二就咗一聲，爭啲累低喺地。咁旁邊人睇到揞住個口都唔敢出聲。你諗下佢哋見到乜嘢？原來睇見吳氏啊，就係王仁嘅妻子，被好大嘅釘就釘喺牆上啊，個手心就釘住2盞大釘，腿上面又釘住各1眼大釘，個肚就被人劏開咗，嗰啲腸就流到成地都係啊。吳氏佢係懷胎6個月嘅，而家睇下個肚就空溜溜嘅，即係話個胎兒啊，個嬰胎就俾人攞咗去噃。王二一睇，當然啦，不得了啦，趕緊就到江陰縣衙門去喊冤啦。嗰位老爺係姓高嘅，聽到又發生咁嘅命案，就立即升堂，將王二帶上堂嚟一問。王二就講啦：回禀老爺，我兄長王仁奉咗老爺派差出去辦案，託我照料我嫂吳氏。尋日我送咗2吊錢去，咁今日我嫂竟然被人釘喺牆上，開咗堂都唔知道被何人害死啊！求老爺快啲捉拿兇手啊！知縣就立即派人去驗屍啦。穩婆驗完屍翻嚟報告話，係被人盜去嬰胎紫河車。呢件事就使到呢位大老爺好為難啦。咁去邊度捉拿兇手啊？暫時就記錄在案先。過咗幾日，王仁辦完案翻嚟咯噃，一聽到話個妻子被人害死，佢一諗下，我知道邊個係兇手啦，就立即呈上狀紙，同個大老爺講啦：數日同個王二係不和嘅，呢啲一定係王二害嘅。咁老爺接到佢個狀，就立即將王二傳嚟咯噃。王二，你阿哥話係你害嘅，你兄長唔在家，你去咗幾次？究竟係點樣一段情由啊？你快啲從實招嚟。王二就講啦：回禀老爺啊，我阿哥走咗之後，突
第二日我送咗2吊錢去，見到我嫂嫂，嗰時候家中仲有一個20幾歲嘅道姑，我就講咗我嫂嫂唔應該俾啲三姑六婆入屋嘅，我嫂仲好唔願意咁，就得咗我幾句，我只好翻鋪頭啦。但係當晚我就覺得心神不定，第二日我又再去過，但係猛咁叫門都冇人開門，於是連同啲隔離鄰舍就叫開門入去一睇，就發現我嫂被人害死啦。老爺一聽到話有道姑喺佢屋企，當場恍然大悟啊！究竟點解佢會恍然大悟呢？原來前2日喺西門外10里莊又發生一件案件，兩夫妻本來過得好好嘅，有一日呢個男子就出外做生意噃，家中剩得就係一個婦人啫。頭一日呢個婦人就留咗一個道姑喺屋企住咗一晚，第二日就被人發現開咗堂，佢亦係身懷6甲，咁樣左右鄰舍都睇見佢留低過一個道姑喺屋企嘅，第二日就死咗，但係個道姑就失咗蹤，唔見到人影噃。咁呢件案件當然就告在當官嗰處啦，都係仲未捉到兇手嘅。而家聽到話又係道姑，老爺諗下啊，呢2件案件一定有關聯嘅，就立即派咗馬快訪尋道姑，捉拿道姑。於是2位班頭就奉咗堂諭出嚟訪拿道姑啦。所以我哋講翻轉頭啦，濟公和尚咪揦住個道姑嘅，佢就二話不說，連忙過嚟就將個道姑鎖上咗。就算濟公和尚啊唔揦住個道姑，話掹個道姑去打官司啊，佢哋都係照捉照鎖嘅。呢2位班頭，一位係姓李嘅，一位係姓陳嘅。佢哋將呢個道姑鎖上咗之後，就拉住佢一直奔向衙門嚟嘞噃。咁濟公和尚當然都跟埋一齊嚟到江陰縣衙門啦。班頭入去一回稟老爺啫。啟稟老爺，有個窮和尚拿住一個道姑，下役就將道姑鎖嚟啦。老爺一聽，心中一動，立刻傳侍候升堂，帶咗和尚道姑上到嚟。和尚啱啱企到大堂之上啫，老爺一睇啫，趕緊離開座位啊！原來係聖僧佛駕光臨，佢立刻上前行禮。在旁咁多官人一睇就講：點解我哋老爺會向呢個窮和尚行禮噶？咁呢個大老爺係乜嘢人啊？佢並非別人，乃係高國泰啊！仲記得高國泰嘛？濟公喺餘杭縣救過高國泰、李四明啊嘛。後來高國泰喺梁萬倉嘅家中攻讀，連登科甲，當下立即派佢做知縣啊！所以高國泰見咗濟公，當然連忙向濟公行禮啦，係佢個大恩人啊喂！佢吩咐來人趕緊看咗。濟公和尚喺旁邊坐落之後，高國泰就講啦：咁問聖僧，因何事故捉住呢個道姑啊？濟公和尚又瘋瘋癲癲咁講啦噃：我有50兩銀就跌喺個地上，呢個道姑就將佢執咗起嚟，佢又唔還翻俾我噃，我就揦住佢向佢要啦，佢唔俾啊，就因為如此，我就捉佢嚟打官司啦喂！知縣一聽就吩咐將個道姑帶上嚟啦。嗰班官人當然好快將個道姑帶上堂嚟啦。道姑喺堂上一跪，知縣就問啦：你係邊處人？姓甚名誰？道姑就講啦：小道係揚州府人，我姓支，叫一堂，自幼出家，喺外面雲遊訪道。你點解
門楣姓曾嘅銀兩啊！唉，大老爺冤枉啊！我並唔識佢噶，呢個和尚係滿口胡說噶。老爺啊，你叫人搜佢一身，咪立即知道咯。老爺就立刻傳令官媒喺堂上一番查下呢個道姑身上真係冇乜嘢噃。和尚就講：你都翻到啦咩？仲有下邊啦。官媒一聽係下身嚟搜，官媒係女人啊嘛，所以女人可以搜女人嘅。一搜出個包裹嚟，官媒就講啦：回稟老爺啊，佢唔係道姑啊，佢係男子啊！個個一聽就嚇咗一大跳啦。老爺當然好撞火啦，哼！你呢個混賬東西，你既然係男子，因何假扮道姑啊？大概你必有緣故，趕快趁此講出實話，免得皮肉受苦啊！回稟老爺啊，我原本係揚州府嘅馬快，只因我哋本地有兩個女賊越獄逃脫，我係出嚟改裝道姑，所謂係訪拿女賊嘅。好，你係辦案嘅馬快，咁你可有海捕公文啊？冇啊，哼！大概抄手文事，你萬不肯認。那人夾棍侍候，旁邊個官媒跟住打開個包裹一睇，哎呀，入邊有油紙包住3個血餅啊，有一個好似人形咁嘅樣，仲有幾把嘅鋼鈎鋼刀。個官媒就連忙啟稟老爺啦噃，回稟老爺啊，呢處係3個嬰胎啊，呢處就係6條人命噶啦。老爺露眼圓睜講啦，哼，你呢啲嘢係從邊說得嚟噶？個假道姑仲要辯駁噃，係我執噶，我仲未打開嚟睇過啊，我都唔知道入邊係乜嘢嚟噶。哼，你執嘅，咁你點解貼身隱藏住啊？哼，大概你都唔會實話實說噶啦。嚟，夾棍將佢夾起上嚟。哦，咁成班公差就夾手夾腳將佢夾起上嚟。哈，點知道一睇，佢竟然瞓着咗噃。哈，人哋要夾佢受刑呢個時候，佢反而瞓着咗。高國泰就轉頭問濟公和尚啦：聖僧啊，你睇咁點辦好啊？唔要緊，佢當時用手一指，口念6字真言：阿媽你劈尾空剔令黑。哈！呢個賊人睇住佢當場就夾棍嚟咯，哇！一陣疼痛難捱啊，熱汗直流。老爺不必動刑啊！小人肯招啦。招！我原本姓崔，叫崔玉，外號叫玉面狐狸。我奉咗常州府慈雲觀赤法靈官邵華峰祖師爺差派出嚟，要盜去婦人嘅嬰胎紫河車，配芬香蒙汗藥，我就扮咗道姑，所謂係嗰啲婦人就會不被嫌疑，咁就方便我行事。呢啲係真情實話。高國泰就問啦：慈雲觀有幾多賊人啊？有前段真人、後段真人、左段真人、右段真人，總共有500幾位綠林好漢都喺嗰處聚集啊！好，高國泰就立刻叫崔玉畫咗弓，吩咐釘撩入獄。咁繼續落嚟啊，高國泰要點樣解決呢件棘手嘅案件呢？下一回請各位繼續收聽就知道噶啦。由馮正軒播講嘅
粵語民間故事《濟公傳》就係播送到呢處為止，再會。